咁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就要拆呢個嘅咩法魯魯幻海邊啦，因為頭先 NG 咗，所以就開咗，但係未拆嘅，係啦。不過啲 stone 就拆咗啦，啲 stone 有呢粒啦。我大約咁介紹算，因為啲 stone 唔係主角，全部都 R 同 N 啦。咁之後就開法魯魯啦，已經開咗㗎啦。咁呢一張紙咧，我會保留嘅，因為幾靚下啦，係啦，你爛咗添，唔緊要，係啦，呢張紙嘅，擺埋一邊先，好，跟住之後咧就要開抽包啦，係超緊張啦，係啦，佢黐住晒，搣晒佢出嚟先，好煩啊呢張嘢。我好驚剪到啲卡啊！其實不嬲搣都會好驚搣到啲卡嘅，係啦，慢慢咁。sorry 反機，好 sorry，搣晒出嚟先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總共7包我已經數咗㗎啦，頭先啱嘅。係啦，啲膠就掉一邊先。好嘅，首先咁就有Jackson Cafe各1包，之後就呢種嘅2張大2張細各3包，之後呢個嘅光影的動畫時刻1包啦。呢度仲有張膠紙，好煩啊！搣爛咗添，唔緊要啦，橫掂見唔到啲卡。咁好啦，搣晒啲膠紙佢先，真係好多膠紙，唔知咁多，仲多過我之前拆嗰個，即係多過我之前拆嗰個法魯魯登場片係啦。咁首先拆絲音先，呢包絲音先，係啦。咁我用搣嘅，咁呢1分記得留低佢啦。係啦，我拆嚟睇下先。哇，好勁啊！第1包已經拆到法魯魯啦，唔知乜事。睇下第1包已經拆到法魯魯啦，唔知乜事啊！真係。咁係啦，唔知點樣遮住個曲。咁算啦，擺一邊啦。之後就拆托洛斯啦。係啦，咁車第1陣啊，我屋企人揾我。咁係啦，頭先我屋企人揾我啦，唔好意思。然之後就拆呢包托洛斯嘅，即係陶樂斯啦，係啦。唔好意思啊。係啊，咁就推到呢個嘅，咁即係呢個好似係嗰個，唔知呢個應該係冬雪公主套裝嘅。咁有 Sophie 嘅朋友卡，跟住花魯魯嘅鞋啦，係啦，都唔錯嘅，暫時嚟講。雖然法魯魯條裙我重複咗啦，係咯。咁之後就拆莉安娜呢包嘅，莉安娜，係啦，已經終於到普通嘅R卡啦。係啊，咁首先就有絲絨嘅呢個朋友卡。同埋係鮮紅嘅呢個鞋啦，係啦，然之後就拆呢個嘅各2包嘅第1包，係啊，哇，好勁啊！喂，頭先就呢張介紹咗細卡先啦，係 Sophie 嘅手提袋，同埋 Millie 嘅手提袋嘅。之後咧就連續2件，有1件衫同一個裙褲啦嚇。然之後第2包嘅2包大2包細嘅，係啦，第2包啦。係啦，頭先嗰條嘢都要留翻嘅，唔記得同大家講嘅。我齊1套啦已經。係啦，咁4張 N 啦都係，
咁首先就齊一套啦。咁首先呢個啦，之後呢個，跟住呢個，跟之後第3包嘅2張大2張細啦，係啦，第3包啦。咁對今次嘅結果少少失望嘅，暫時嚟講，係啦。係啦，咁首先就有細卡咧，就有呢一個嘅托洛斯係Lala，之後大卡咧就有呢個嘅校服同呢個嘅唔知咩東東。咁3包3張大3張細就開完啦。咁唔好意思啦，啱啱去隔離個垃圾桶度抌，係啊。咁而家就終於開呢個嘅光影時刻啦。呢個光影時刻，真係唔知點解呢張有到呢個有個 label。如果知嘅話喺下面討論區同我講啦，係啦。請大家喺下面嘅討論區同我講啦。係啦，我唔知有幾多張啦，其實。全部 N 啦，全 N 啦，好驚喜地，竟然中到全 N 啦！我執翻好俾大家睇。咁首先細卡咧就有呢個Sophie 嘅手機，之後就托洛斯嘅頭飾，跟住立嘅唔係講錯嘢添，係花露露嘅頭飾，之後就思昂嘅頭飾，Lala 嘅朋友卡，係啦，Lala 嘅 friend 卡。之後大卡就有呢對萊安娜、托洛斯，跟住Lala、思昂，因為其實全部都係跟住佢呢個喺上面嗰啲嘅Lala，即係好似咁啦。佢呢啲全部都跟住上面嘅，係啊，差唔多全部跟住上面。咁呢個其實係咁樣睇成套咁樣啦。呢啲卡呢，我今次有幾唔滿意啦。係啦，講咗幾滿意添。係啦，因為咧就啲卡咧大堆都係重複晒嘅，係啊，真係重複咗好多張啦。係啊，咁有啲人冇重複啦，入嗰啲冇重複嗰啲我好開心啦，係啊。但係咧今次嗰啲就冇乜靚嗰啲啦，全部都係 N 卡啦，好大堆 N 卡啦，係啊。淨係得嗰2張 R 啦，1張嘅 SR 同1張 CL 啫。不過有 CL 已經幾開心啦，係啦，同埋唔知點解，如果邊個知嘅可以喺下邊討論區同我講，唔知點解會後面係咁，係啦，唔知點解真係完全冇頭緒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執緊啲卡，我 cut 一 cut片先，應該俾你睇下，我中到啲咩，重複睇多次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執完啦，咁俾大家睇下。sorry， 又嚟 sorry 啦，咁俾大家睇下細卡先。係啦，首先就呢堆嘅。咁呢啲加分卡其實幾開心啦。不過細即係呢種細嘅 police cat 咧，咁嗰個法魯魯 CL 我係幾開心，不過大嗰個我唔係幾開心。其實我係想中到個鞋嘅，係啊，因為我爭個鞋同個朋友卡啦，不過跟住個朋友卡已經有咗啦，唔緊要啦。因為我上次已經抽咗個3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下個大卡嘅，係啦。不過我可以同人哋 change 啦，呢張我可以同人哋 change 嘅。係啊，頭先俾大家睇到個曲啦，唔好意思，唔好嘈咗啲，因為我媽咪喺度傾緊偈啦，係啊，傾緊電話，係啊，咁啊咁多啦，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好啦，拜拜。